有冇人接手啊？你啊？冇人接手嘅，你過嚟接手啊！我都得㗎。去嗰邊哦，人肉搜尋地圖，嗱呢度都有牛腩啊，專門店啊。我哋為咗唔好踩雷，我哋都係揾足資料先至去試啲嘢嘅，唔會貿貿然喺街度啊！你話牛腩大王同牛腩大王咩？係咪先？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呢度蠔餅鋪啦，啊又喺條坑渠隔離。咦係喎，係有幾個人喺度排隊，我哋直接過去。我要一份蠔餅啊，靚女。我喺度食喎。要雞骨草，雞骨草咯，要先。哇！草冇糖㗎。我冇糖，正咯。我真係唔甜喎。呢度啲雞骨味嘅真係，唔係水嚟嘅。你好，可以。謝謝，哇！好，俾水喺度先。放錢。出咗幾多年啊？我呢邊係冇芫茜嘅，試下先。嗰啲蠔都幾大粒喎。阿肥姐勁啊，因為咧炸得耐咧個蠔咧冇晒啲味啦，同埋咧死實㗎啦。呢個 OK 啊。點樣 OK 法咧？呢個咧同正宗嗰啲嘅潮州嗰啲蠔烙嗰啲有得揮喎。佢又唔似咧，你記唔記得香港有啲嘅叫蠔餅啦，淨係食到嗰啲炸糠嗰啲，但係呢個唔係㗎。同埋佢咧蠔嗰個位咧都幾多喎。劉小姐講到好似好高評價咁樣喎。嗰啲蠔都 OK 嘅喎，佢有鮮甜味啊，即係唔會嗰啲淡茂茂嗰啲蠔。哇！咁埋個芫茜真係〜佢嗰個脆皮咧，即係唔係全部嗰啲麵粉炸糠，佢係有少少煙煙韌韌嗰種。咁啊，呢兜嘢40蚊，我覺得超值嘅。都好多蠔㗎。如果有魚露，又更加威個。喂，老闆，你有冇魚露啊？有，一定有魚露嘅。啲人唔中意食咁嘅。哦，唔會啊，因為我哋由細中意食嘅。有邊個網民朋友唔中意食魚露嘅，或者中意食魚露嘅，自己喺下面打低同我講啊。辣汁都 OK。好啦，試下。辣汁咧就酸酸辣辣啦，唔使問啦。都 keep 住你睇下，有人買嘢。幾多點開門啊？幾點死咧？晏晝2點先開嘅。哦，至到夜晚點半啊，幾勤力啊！你睇下，都係你喺度，全日都係你喎。哇！咁你搞到夜晚點半先收，關咗佢都2點幾喎。有冇人接手啊？你啊？冇人接手嘅。你過嚟接手啊？我都得㗎，我潮州仔，我整蠔餅你。係啊。